煮龍仔荷葉蒸蝦，淘寶淘咗個竹蒸籠。另外呢，就買咗1斤蝦，仲有啲荷葉，洗一洗啲荷葉佢，啲荷葉都幾污糟㗎，咁所以就要揾水沖到乾乾淨淨。咁洗完之後呢，就揾啲熱水浸住佢，起碼浸幾粒鐘，咁先可以浸到佢軟攞嚟用㗎。咁啲荷葉啊浮面㗎，咁啊揾啲重嘢擲住佢啦，咁啊容易啲浸軟佢咯。煮呢個菜式呢，主要都係食蝦嘅鮮味，所以就唔好搞咁多嘢啦。用啲葱切啲葱花，再加啲薑絲，落少少生抽，咁就本身就係一個好正嘅薑葱豉油汁，點蝦係好夾嘅。另外一款呢，我諗住就簡單啲啦，就一個辣椒豉油咪搞掂咯。辣椒我比較中意用乾辣椒，我覺得乾辣椒好似仲香啲。通常我要買一大紮指天椒翻嚟，食唔晒就全部擺晒喺窗台度曬乾佢之後就可以擺好耐啦。準備好晒，賺少熱油上啲薑葱度，跟住淋啲好簡單嘅生抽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另外一個辣椒都係落少生抽，咁啊2個點蝦嘅醬汁就預備咗啦。再切少少芫茜，主要我啲葉啫，就揾水浸住佢。跟住切2粒蒜頭，將2粒蒜頭切碎佢就搞掂噶啦。大致切到咁樣就可以噶啦。1粒乾葱都係切碎佢。乾葱又搞掂，蒸蝦嘅材料就係咁多。跟住將啲荷葉擺落去個蒸籠度，再將啲蝦就鋪落去。啲蝦當然之前就要洗一洗佢啦，揾水浸一浸佢，洗乾淨佢啦。浸完梗係要擎乾水啦。反正啲蝦有多，咁啊鋪多一浸啦。擺完啲蝦之後就灑啲乾葱同埋蒜頭，再灑少少胡椒，封口，揾啲牙籤喺上面嚟封一封佢，咁就會包得比較好啲。可以蒸啦，煲鑊滾水，中火蒸20分鐘左右啦。蒸完搞掂，打翻開啲荷葉。真係香噴噴啊！打開啲荷葉咧，聞到啲蝦香味真係正啊！再喺上面灑少少芫茜，咁就可以上台噶啦。食嘅時候咪點2款豉油咯。拜拜。